我冇啊，我冇咪啊。好啲啊！我識個男仔用唔見咗耳機咯。啊？用唔見咗耳機啊？變咗耳機啊？係啊。唉，咁啊係呢個場，我先係7號場，我嚟打波啊！如果係打9點咧，我
飲啖水。跟住陣間好簡單嘅啫。OK，呢一度攞到籃板，呢一度係跑前頭。
OK，得波嘅。OK， 咁呢度有波，呢度都有波嘅。我係跑過去 ，OK， 呢度一傳過喺呢度，跟住之後射波，跟住呢個擺喺度，可以。呢個射完波之後，咁就自己攞翻籃板，自己攞翻籃板。OK， 咁呢度跑啊嘛，跟住一傳射波。總之就係喺3分線，佢喺度企到喺3分線。佢差唔多跑到嘅時候就分到俾佢。OK， 如果你跑得太快嘅話，咁你唔係幫我彈出嚟係3分線嘅。O 唔 OK？ 得唔得？射完之後就落去，自己攞板，跟住之後就向前。O 唔 OK？ 咁啊冇波，佢跟完之後咧，呢邊嘅咧掉完之後咧就過嚟呢個球，可唔可以 ？OK， 就係咁簡單啫。OK， 跑一兩學先。咁啊，嗰邊一學。
你送到去45度，你之後會有一系列嘅 action。但係如果我哋淨係送去45度都咁困難嘅話咧，咁我哋冇得打。OK 啊，我想你做好全部質素，得唔得？最基本你可唔可以報到神？OK，陣間交換位置，咁呢度傳呢度係呢度傳，咁啊等啲傳。OK，得唔得？夠啦，快啊！喂。
住即等粒波，佢個位置跌咗。咁好啦，如果你真係執唔到嘅，好簡單，衝上去或者主動去接應粒波。其實企喺呢個位置落波都冇所謂，你一樣都係俾到。OK，我嘅要嘅係45度去反彈啊。OK，總之你就係執咗上去，咁呢個位置主動迎粒波上嚟。OK， 做好呢個動作。OK， 好，然之後咧，我哋唔搞咁多嘢啦。陣間打個 2 on 2。OK， 得陣間防守嘅要咁樣企，進攻嘅呢一個幫我企喺差唔多呢個位置啊。OK， 我哋冇擺船機落。OK， 我要嘅係一傳呢一下，呢一個就衝過嚟防守，廿一嚟㗎。OK， 咁咧呢度傳完之後，呢個就可以防守啦。咁所以咧，你如果打得快嘅話，打得慢嘅話就2打2。OK， 諗下你2打2有啲咩方法去打？諗下你如果2打1嘅話，你要點樣去處理呢一個？好唔 OK？就係咁簡單啫。咁我哋唔有問題嘅都。好，下兩行啦，底線一行，跟住之後呢一度一行，呢一度一行，底線嗰邊一行，跟住呢一度一行，跟住之後一路就。好，然之後我要一個紅仔喺度，一個紅仔喺度。OK， 跟住你踩呢個條線，你差唔多呢個位置啊。OK， 你防守呢個係2打1，你一定係輸啊！係咪應該 stun 下佢做翻嚟啊之類啊？係咪啊？之前阿峰應該有教過一個即係勉強嘅2-1-2防守，我哋想佢傳球底線嘛。喂，呢啲位你可能企高啲，引佢傳波，可能引佢，咁呢一下你對到啊？好唔 OK？得唔得？所以你防守要有強度。究竟呢一個去追佢啊？你話係呢一個追完之後呢個過去啊 ？Peel switch 啊嘛，可能係呢一度鏟咗對咗俾嘅時候，呢個我係咪可以 Peel switch 過去先？係咪啊？自己去出聲溝通，唔好咧咁。頭先老實講，真係你爭一腳同上打面就冇分別。好唔 OK？俾啲強度去做，好唔 OK？然之後第二樣嘢進攻，我鏟籃，兩個選擇嘅啫。一佢對咗上嚟就 cut in，
第二就係佢如果沉落去，咁呢個已經打得啦，係咪啊？鏟呢邊嘅時候帶一個嚟呢度可以 cut in 啦。如果冇嘅呢度射波啦。OK， 自己諗下究竟我點樣去牽引個防守？呢一個人佢一定係2打1㗎啦。我可唔可以帶嚟呢度拉開個空間咧，再做一個2打1咧 ？OK， 咁同時你就想象呢個人追緊過，得唔得？我應該要有嘅係強度啊，防守一邊一定係劣勢，所以我要見到更加多嘅出聲 stun 唔係 ability， 即係咩咧？你唔可以俾佢每一次都同一招打爆。你每一次又俾唔同嘅防守方式佢啊？可能我呢啲球我真係對 stun 完又跑翻嚟 ，OK， 又係即等佢傳，逼佢傳底線，跟住之後我再去打，好唔 OK 啊？咁啊進攻你自己諗啦，我可以做啲咩啊 ？Give and go 都得㗎 ，give 完呢一隊咗呢個 go 都得㗎，你自己諗，好 OK？ 要有強度，要出聲，要諗你真係諗住你而家比賽，好 OK？ 好。走波！飛機，你飛收去啦，佢都冇出嚟，咁樣我哋咪叫機出嚟咁樣咯。哇！好麻煩啊！大時你要俾一大時你有叫病都 cut 咗叫你佢自己叫病乜？咁我咪提早你話隊友一隊出嚟，咁呢個要問佢嘅。
Good。阿 Sean 啊，你頭先咧雞哥咧。OK， 喂，頭先咧最簡單嘅策法咧，應該就係咧啊，呢個一定追唔到你噶嘛，係咪？至少第一秒追唔到你先啦，係咪啊 ？OK， 你 give 完呢個一對出去，你衝埋去咪有高咯，係咪啊？得唔得？好啊，咁呢度你全部嘅手法要練㗎。你可以咁樣揈兩下又傳入去，好唔 OK？諗清楚究竟呢度 give 完點樣去俾入去 ？OK， 好啦，如果呢個追咗過去，死追啦，咁即係代表呢一個冇協防咯。冇協防呢度可以鏟攬，兩個一吉又可以俾彈地入去，好唔 OK？所以麻煩你最基本頭先我哋練到啲咩啊？俾完呢度俾完，跟住之後做咩啊？cut 走啊嘛，係咪啊？你習慣呢件事先，攞到但呢度就要 cut 走。OK， 有得俾就要俾啊，唔好喺度即係點講好咧？每一次覺得咧好似嗰一下有風險我就唔敢俾。OK， 做好嗰一下，嗰一下係第一下機會，得唔得 ？OK， 好，然之後陣間我預計係一樣都係 two on two。1、2、3 ，OK 得唔得？一樣2打1啫，進攻完嘅做防守，防守係一開始企喺罰球線先，一俾波就2打2 ，O 唔 OK？ 得唔得？嗱，依家每一次只可以拍2下波 ，OK？ 然之後第二樣嘢喺禁區只可以2秒 ，O OK？ 因為自己卡，我咧唔想嘥咁多人喺度排，我哋分兩邊打 ，O OK？ 咁啊分兩邊打 ，OK？ 一俾完波就打2秒，咁啊好啦。你當佢好似守聯網咯，咁你自己諗佢點處理咯。第一樣嘢我哋學過嘅，衝、help、俾、擋埋、go screen 出去，咁你又可以鏟中間得唔得 ？OK，pitch and chase 得唔得？衝埋去 drive 嘅時候，冇機會喎，佢 help 晒喎 ，O OK？ 一俾呢一下，你擋走咗啊嘛，順勢拉走啊嘛，一兩個如果一跟出去嘅時候，呢個就有得鏟啦。OK， 好，然之後第二個 option。好啦，我鏟 ，OK， 為咗令到呢一個人唔跟，為咗令到呢一個人係冇辦法 help 嘅，我會拉落去。一俾完呢個追落去可以做咩啊 ？back go cut 咯，好唔 OK？ 得唔得？我哋呢一個叫 drift 係啦，嘗試鏟一邊，令到佢個防守想跟嘅時候，呢個落去一俾一追一下，呢度有一個 back go cut， 好唔 OK？ 又或者呢度我唔要，明白 ？OK， 就係咁啫。陣間白色過去。白色嘅過去，跟住之後你過埋嗰支，跟住之後加埋乾過嚟，跟住呢邊。